18樓 C 座。編劇邱思圖，監製陳聰。到底係邊個責任？係由金剛、朱傳梅、陳慕賢、李錦、何文光、殷琪、陳聰聯合播出。喂，周記，陳生，係係咩？咁真係唔好意思啊！咁係我哋搞錯咗啦。得，好快會安排過另外一份外賣俾你。係，你放心啦，唔使加錢嘅，免費嘅。係，好，拜拜，唔好意思啊。哎呀，到底邊個搞錯啊？佢哋點做嘢嘅真係？老周，唔係有咩事啊嘛吓？係咯，講起係撞火啦，冇婆。喺度，出嚟！哎呀，又有咩事啊？今朝係咪唔記得咗食藥啊？你頭先四眼診打電話嚟投訴，話你哋送錯外賣啊！嘿，送外賣係孤寒度嘅問題，關我咩事啊？咁你下邊？喂，長嫂，你咪喺我背後講壞話喎，真係！點解送錯外賣一定係我度嘅問題啊？哎呀！明明係你負責送外賣噶嘛？哎呀，若然我送錯地方，呢個就係我嘅責任。我啱啱送咗份外賣俾四間診啊，真係有冇錯先？你係冇送錯地方，但係送錯嘢喎。人哋明明叫熱咖啡嘅，你又送咗凍咖啡；人哋叫太陽蛋嘅，你無啦啦就變咗炒蛋。你究竟搞邊科啊你啊？咁啊一定唔係我做錯啊！咩啊？我係負責送外賣嘅佬。我盒裏邊啊有太陽蛋定係炒蛋，我理得咁多乜啫？好，我當咧你唔知道外賣盒裏邊裝到啲乜嘢，但係凍飲同熱飲，你一眼就睇得出噶啦。你哋眼去咗邊度啊？跌咗落褲浪啊？喂，我一次過送幾份外賣啊，大佬，邊有時間逐件去檢查？有錯嗰個當然係負責落單嗰個啊！長嫂係你啊！喂，你黐線噶！我肯定我冇落錯單啊，一定唔係我錯。哎呀，一人少句啦，而家唔係追究責任嘅時候啊！哎呀，快啲整過一份早餐送過去俾四眼診先啦。啱啊，費事俾個客詐型啊嘛。喂，同埋追究責任呢啲嘢，係都閂埋門先講啦，俾外人見到幾難睇啊，真係。真相係越辯越明，我唔怕嘅。喂，不過話時話啦。阿長嫂啊，其實咧，你平時到底係點樣落單嘅咧？其實我好有興趣想知咯。輝仔啊，出少句聲啦！依家唔係買魚唔使搭嘴噶。喂，唔係噶，若然要所謂追究責任嘅話咧，我頭先講呢一點咧就好重要啦。問嚟都多餘噶，落單梗係用手落噶啦，唔通用腳落啊？但係問題咧就係阿長嫂啊，你唔識得幾多個字嘅啫嘛，係嘛？咁你唔識得幾多個字又點落單呢？吓？傻嘅，落單要識字嘅咩？寫符號啊嘛，咧好簡單嘅啫。我寫俾你睇啊嗱。我點啊？嗱，呢個符號就係金牌咖啡。嗱呢個符號啊就係奶茶。唔係啊，長嫂俾我睇下。長嫂，你寫呢個咧係 C 字，即係英文嘅 coffee 咖啡咁解。而呢個係 T 字，即係 T 啦，即係茶咁。所以你當佢就係奶茶咁樣啊？係啩？我唔使識英文噶。總之我係咁樣落單嘅咋。如果係凍檸茶嘅，就會變成咁樣咯。COT 就係凍檸茶。明晒。C 即係英文嘅 cold 凍飲咁解。中間嗰個唔係英文字母 O， 係檸檬嗰個簡寫。係啊，就係咁咯。如果係鴛鴦嘅話，我就會寫成咁噶啦。睇下。嗱，COT 嗰啲咧，間茶餐廳都係咁寫噶啦。而長嫂你呢，你唔使扮晒嘢啦。我已經識穿你啦，你明明係識字啦你睇下呢個，呢個鴛字嚟噶嘛，中文嚟嘅，一睇就知道啦，係鴛鴦咁嘅意思啦。咩？我真係唔知噶喎。
幾廿年來我都係當係符號咁畫嘅啫，廚房睇得明咪算咯。哇，犀利喎，長嫂，唔識字都一樣可以咁樣落單嘅。係咯，我係咁噶。飲品呢方面我係明啦，係咁早餐你會點落單㗎？譬如話太陽蛋同炒蛋，你會點寫㗎？哇，你好嘢喎，你個真一味。頭先係你叫我唔好搭嘴嘅喎，依家你自己一輪嘴係咁問。我見得意啊嘛，咪順便問埋咯。哎呀，好簡單嘅啫嘛，畫個圈，咁咪代表個雞蛋咯。叫炒蛋嘅，就喺一個圓圈下邊加多一畫，咁咪得咯。煎太陽蛋嘅話咧，就畫兩個圈。荷包蛋咧，咪好似兩個圈上邊加多一畫咁咯。哇，聽都覺得複雜啊，真係。喂，即係點啊？個圈圈咧就係代表雞蛋啊？咁但係唔係喎，咁你個圓圈同時又可以代表檸檬嘅喎。長嫂你唔會好混亂嘅咩吓？你又混亂啦？咩啊？乜你會食炒檸檬嘅咩？係啊，話唔定阿輝仔成日俾女仔請食檸檬啊，食到慣晒咧。喂，講咩啊你？係啊，呢啲啊話晒係我哋港式茶餐廳文化嘅一部分啦。年輕人學下嘢啦。夠啦，唔好扯開話題。我而家要追究翻，到底係邊個做咗嘢？總之唔關我事啦。四眼診叫外賣係我接電話嘅，我一定冇聽錯。我一定咧冇落錯單嘅。凍飲啊，熱飲啊，咁都可以搞錯嘅咩？會唔會係水吧搞錯啊？哇！哎呀，阿長嫂，你都好過分喎吓！咩啊？竟然拉埋水吧落水啊！我講事實啫，講到底啊，你咪又係有問題嗱。送之前咧，你自己又唔睇清楚。哎呀，如果你話我唔睇清楚，喂，咁應該啊，要話埋阿周老闆喎你。喂，你好過分多，你自己做錯嘢啊，唔小心仲屈埋老細。老細一樣有錯噶嘛，煎蛋炒蛋嗰個部分，喂，係由你阿周老闆負責喎。整錯咗，當然係你負責啦，真係你嘅責任嚟啊！大家等等，喂，其實啊唔使拗得咁犀利嘅。嗱，如果錯咗落錯單嘅話咧，喂，簡單啦，攞翻張單出嚟啊，咪知道邊個講大話啦，係咪先？一切謎底啊將會解開啦。攞咪攞啦，嗱，我喺個紙袋裏面抄翻張單俾你睇。邊度啊？係。我睇過。嗱，睇下啦吓，就呢一張啦，不過已經濕晒。嗰啲字咧化開晒，我睇唔清楚啦，睇唔清楚㗎，你睇啦。哎呀，會唔會根本啊冇落錯單，只係啲字咧俾啲水化開咗，令到廚房同水吧睇唔清楚咋？咁咪真相大白啦！原來唔關我事，亦唔關阿度事。講到尾咧，就係老周自己有問題。喂，好咯。而家係咪兩個夾埋嚟屈翻個轉頭啊？哎呀，咁係啊嘛！廚房係由你負責嘅。若然你係睇唔清楚個單寫乜嘢咧，就應該出聲啦，而唔係嗰個客打電話嚟投訴先至揾我哋嚟出氣啊！咪就係啊！喂，你可以話我哋做嘢唔小心，只不過我哋都係跟翻規矩去做嘢嘅啫喎。喂，咁都有問題啊？即係依家咧個個都覺得唔關自己事嘅。OK，咁即係冇人負責咯。唔係喎，有問題嗰個咧一定係個客啊，就係咁簡單。仲拗乜鬼啊？算啦，邊個出錯都好啦，唔錯錯咗啦。哎呀，快啲搞翻掂佢，送過份外賣俾阿四眼陳先啦。哎呀，我今朝早起身遲咗，錯過咗一場好精彩嘅相撲大賽啊！大編輯，睇相撲啊？你都有興趣嘅咩吓？我係話頭先喺周記嗰場，你推我，我又推翻你嗰場相撲大賽啊！三哥，咪玩啦，大編輯。喂，以我嘅見識啦嗰啲相撲手啊，10之8九咧都係大份，個膊頭好橫嘅。冇一個會有 A 字膊噶就係咁簡單。我哋唔係話想射膊，
只不過想查清楚個真相啫。啊，咁個真相咧就係我冇錯，得未啊？哎呀，算吧啦，長手，無論係邊個錯邊個啱都好啦。總而言之啊，而家送翻份外賣俾個客，嗰件事咪變咗過去式咯。就算要檢討啊，都係要諗下點樣防止類似嘅事情再發生啊嘛。哦，咁啊，大編輯，咁啲老細咧一定係會話炒晒啲人啊，咪唔會有下次啦，一定係咁咯，除非唔係啦。輝仔，咪亂咁噏啦！周記點會無端端去炒人啊？唔係點啫？而家請人咁難，炒咗都未必請得翻噶。同埋做檢討係好重要噶啊！就好似之前政府買水事件咁樣啦，而家都要由審計處將嗰件事抽絲剝繭，揾翻到底邊個環節出錯啊！就算唔使審計處出馬，係人都知件事有問題啦。係啊，的士高，就算啦，要講證據嘅，唔可以單憑把口去講噶嘛。根據審計處嘅報告所講啊，揭發物流處由市場調查至風波爆發之前啊，涉及一系列嘅嚴重錯失問題啊。一系列係啊，咁即係唔止錯一件事咁簡單咯，係涉及好多環節噶咯。咁啊係啊，三哥嗱，首先咧，其實嗰間叫做陰頂陰公司咧，詐騙行為早已經有跡可循噶啦。物流處喺4月尾已經發現陰頂陰嘅標書咧係有問題嘅，製造商嘅印章名稱係唔正確，由樂百事變成百事噶啦。哦，連咁簡單都可以錯嘅。咁而家係咪話咧唔識字都可以從政咧嚇？個印章明明由3個字變咗2個字都睇唔出。咁呢個應該同識唔識字冇關啊，只係集體發雞盲啫。唔係啊，其實你哋都搞錯咗。佢哋唔係發雞盲，更加唔係唔識字，而係發現有可疑之後咧，冇去追究啊嘛，只係要求對方重新交文件咋。咁咪即係同阿老周一樣，見到有問題都唔敢出聲啦。喂，嗱好啦，之後到咗8月初，陰頂陰就向物流處聲稱，製造商嘅運作啊，因大雨受到嚴重影響，提出更換製造商同品牌。咁都可以改㗎？話改就改係好易喎。阿老周。改啫，都唔係大問題啊！最緊要係嗰啲水咧要符合香港嘅標準啊嘛。問題係出在物流處未收到檢測中心確認，就批准合約更改啊嘛。咁樣做嘢咪就係兒戲咯。喂，嗰份合約嘅銀碼唔細㗎喎。事件發展到咁樣，嗰間叫做陰頂陰嘅公司咧，涉嫌懷疑虛假文件。但係物流處啊，只係要求陰頂陰重新提交有效報告咋。咁嗰件事咧涉及咁多嘅部門同埋公司啊，哎呀，聽到我一頭煙啊！簡單啲講，即係由一開始已經一指錯咯喎。一指錯，然後就一直繼續錯，錯到落去底。你話呢班人啊，係咪食塞米嘅你話？哎呀，周老闆，你又冇份飲呢啲水嘅，唉，使乜咁嬲啊？喂，你要知喎。公務員嗰份糧係由納稅人俾㗎，無啦啦搞出咁嘅大頭佛，仲要花咁多時間同人力物力去調查，算唔算係浪費資源咧？你話？咁公道啲講，呢單嘢咧又真係樣衰嘅。喂，換轉係私人公司啊，涉及嘅人一早就人頭落地，份 CV 已經花晒啦。其實公務員嘅心態咧，不嬲都係多做多錯，唔做唔錯㗎啦，就係咁㗎啦。喂！但係都要跟規矩做嘢噶嘛。係啊，呢種當然啦，就好似跑馬仔咁啫嘛。若然個騎師唔跟足指示騎馬，可以好大件事噶。你個的士高，咁都可以扯到去講跑馬嘅。梗係啦，我中意跑馬噶嘛。就算係世界級騎師啊，你真係以為騎上馬背之後就可以自己話晒事啊？練馬師有策騎指示，人哋叫你留住隻馬，你偏偏懶得走去狂放。哇，好大機會出事嘅。喂，聽講咧，咁樣唔止會停賽啊，仲有機會寫翻騎師個 CV。咁啊，梗係啦，正所謂犯天條啊嘛。世界好現實噶，當個騎師跟足指示去騎咧就算贏唔到馬，累到馬迷輸錢啊，起碼自己都唔會上身啊嘛。咁啊係，人哋有咩指示，我哋外人都唔會知啦。係噶，我哋只可以做旁邊學
用睇到嘅事實做賽後分析，就係咁簡單啫。不過今次飲用水風波啦涉及好多人同埋部門噶，仲包括部分退休公務員添嘛。喂，咁如果退咗休啊，咁應該係點樣追究呢？退役馬梗係冇得追數啦。唉，我哋做馬迷嘅感受係最深噶啦。財富局局長許正宇早幾日見我哋傳媒，公布專責小組提出6項檢討措施，亦透露受查人士涉及10多名物流處及庫務科人員，將釐清佢哋喺事件裏邊嘅責任輕同埋重，有冇違反部門嘅規定，或者有冇不當嘅行為等等，通通都係調查重點嚟嘅。放心啦，老周，查唔查關我咩事啊？因為你有份出糧俾公務員啊嘛。我怕你擔心人哋唔繼續調查，令到個心硬住咁嘛。咁只不過如果退咗休點樣追究先？唔通喺長糧嗰度扣啊？點解唔得啊？得咩？早幾年啦，有議員被 DQ， 份糧都有得追討啦喂，我又覺得呢點唔重要喎。喂，納稅人嘅錢點解唔重要啊？你聽我講啦，最重要嘅係將來唔好再犯同樣嘅錯誤。許正宇局長都有話啦，事件反映公務員嘅洞察力同埋警覺性未能跟上社會現實情況啊，仲話部門人員唔應該緊遵從規矩，流於機械化嘅剔格仔形式，只求完成工作，而係要以主人翁心態做嘢啊！咩主人翁心態啊？係咪做戲嗰啲主角啊？阿長嫂，即係要喺工作上視自己為部門嘅一部分啦，要積極主動。職員應該好似自己 shopping 咁樣一樣咁謹慎啦。喂，講到 shopping 我唔同意啦。正所謂千金難買心頭好啊嘛。咁行街見到自己中意嘅嘢，仲點會講冷靜同理性噶？哇！一講到 shopping 咧，你好似講緊自己添喎你。咩啫？我講緊 common sense 啫嘛。喂，其實你哋男人咪又係一樣。特別係你哋呢啲宅男啊。咩啊？喂，見到自己中意嘅模型同玩具，咪又係唔睇價錢係咁掃貨。我睇㗎我。哎呀，上網買嘢好多人都係咁噶啦。呢我老婆要淘嗰啲嘢翻嚟嗰陣咪係咁剔要包郵只有買多唔會買少噶啦。你自己買嘢使自己錢冇所謂啊。而家問題就係公家嘅錢可以俾你亂咁揈嘅咩？老周啊，我記得呢件事啱啱發生嗰陣聽新聞講話唔少公務員都自己俾錢係另外買水飲㗎喎。咁即係一開始就有好多人擔心啲飲用水有問題㗎咯喎。唔係啊，唔係當時有啲議員好搶口噶，拉都拉唔住，話呢啲行為係軟對抗啊。咁不過佢哋啲口風轉得好快嘅。嗱，呢啲就係正所謂識得閱讀空氣，識得睇形勢去改變。見人講人話，見鬼講鬼話啦。咁梗係啦，依家咪知點解有啲人要提早收成，有啲咧仲有得撈咯，就係咁簡單啫嘛。我讀翻嚟啊。點啊？今次冇錯啦嘛。冇事啦，冇事。阿四眼陳都話唔介意，不過最好唔好有下次喎。喂，其實咧，如果要避免呢啲事再發生嘅話咧，好簡單啫嘛。周記咧，其實有冇諗過真係改用 QR code 咧喂，又或者用平板咧，俾啲食客點餐咁咪有根有據咯。你黐筋嘅而家，你知唔知要使好多錢㗎？係你個廢仔唔用呢啲所謂科技去點餐，明明係周記一向嘅特色嚟㗎。哎呀，三姑其實冇所謂㗎。冇所謂。係啊，無論用乜嘢方法點餐，個選擇都可以留翻俾啲食客自己決定啊嘛。嗱，因為咧，只要用電腦做多份記錄，咁有懷疑嘅時候就可以 check 翻，減低出錯嘅機會啦嘛。同埋長嫂唔識字啊嘛，我唔識字一樣又可以落單啫。我知長嫂你係嘅好勁，但係如果用電腦嘅話咧，就可以做埋呢個圖文並茂喎。嗱，咁你唔使寫得咁辛苦之餘咧，外國人一睇就明啦嘛。咁講到尾，即係連輝仔你都覺得我個錯咯喎，係啊？我唔係我唔係咁嘅意思。我話最錯嘅係攞支筆同埋嗰張落單紙啊！如果嗰支筆係好寫嘅，嗰張紙係靚嘅，
就唔會一濕水就化鬼晒啦。哦，咁而家係真係我錯啦，怪我專門買埋啲平嘢俾你哋用啦，係嘛？咁講真啦，upgrade 支筆同落單用嘅紙都係有限錢嘅啫。呢個唔係錢嘅問題，甚至唔係硬件嘅問題添。當啲人呢唔專心去做嘢，求其其是是但但，翻工等放工，放工等放大假去遊埠，再次出錯咧，咁就真係咧三水佬睇走馬燈，陸續有來驚啦18老師就知到底係邊個責任，跟住播放完畢。